咁咧，我咧如果嚟全咁大呢隻型咧，我就會首先咧攤咗喺度，因為佢咧呢個直徑係3.3米，好似係，咁就拉咗嗰隻角同埋呢隻角先釘實咗，之後先釘出邊嗰4隻，咁樣就會個六角形就會好啲啦。之後咧撐起咗個形之後咧，佢呢度有條貼嘅，我就會將佢綁起支高度，然後咧就再將嗰啲角咧拉好佢，因為咧佢呢個內脹咧其實係好對皮嘅。就係要搞呢個濕鳩扣啦，呢個係佢自己官方叫佢做濕鳩扣啦。我就拉翻實啲，等佢內脹冇咁對皮啦。好，起好啦。其實我都仲係好中意用呢隻型嘅，始終夏天佢銀面咧係陰涼啲嘅，舒服啲嘅。咁最緊要就係將門呢隻角同埋嗰隻角拉直咗先，之後先拉呢4隻角，咁就會好好起噶啦。拉完咧，扣咗內脹嗰個濕鳩扣之後咧，就再拉緊外脹。拉完外脹之後，先再拉內脹，唉，好攰啊！總之起隻型就係是但啦，而家起好啦，耶！同埋咧都可以講下一個小技巧啦，紮呢隻型就係咧瞓嗰個位咧就向西，呢邊咧個廳咧就向東，咁所以咧日出東方嘅時候咧就會曬住呢一面，再隔咗個廳先到自己。所以就會再陰涼啲啦。一嚟到有禮物收，不過咧佢咁樣俾我嘅時候咧，我以為珊珊，其實係依依。多謝人工，起好晒型啦，執好晒嘢啦，而家已經係5點半啦，25度，哇！今晚應該會凍啊！派貼紙，多謝支持。係啊，派貼紙。誒，派貼紙。哦，多謝。多謝。有邊個未攞啊？楊春未攞。派貼紙。多謝晒。你要幾多張啊？2張夠唔夠？好，可以多啲嘅喎。好，俾多幾張。要幾多張啊？嚟，你攞去。我哋開罐飲嘢。喂，做咩？佢原本俾你送去有包菜入邊，有啲咩菜？有生菜，好似有包生菜。有包生菜，係咪淨係用生菜邊？我拎嚟嘅，靚！我哋慶祝中秋節啊！誒，又見到 Mary 啦，係啊，佢一直中意相機啦 ，Mary 係，唉，中意相機俾你相機啦。小林就係啦，去外島嗰度
去荒島嗰度就係諗住日拍嘢，點知發現冇我試過㗎啦。冇 SD 卡。唔係，我呢部冇卡都用得㗎嘛，佢內置㗎嘛。內置你都，我好似放飛機添啊！開箱啊！但係部飛機都開咗。誒唔緊要，收翻咗。冇，得。重新錄。誒，好 hea 嘅啫，我拍片，唔好咁辛苦。食月餅啊！我哋做節啊！多謝晒。中秋節快樂！中秋節快樂 Happy birthday to you！個盒咁大，個餅咁 Q 細嘅。迷你啊！我哋幾多個啊？1、2、3、4。喂，你唔係呢度出？你係咪真㗎？你試下。咩啊？妖，切10粒蟹都幾辛苦。 7嚿啊！你試下試出蟹。出蟹。試下。呢個出蟹喎，你玩嘢啊？到啊！唔好啦，4嚿算啦。妖，做咩事啫？蟹咯。 11蟹啊！用3個，我大佬你冇嚇我啊！耶，切咗啦，切咗啦，我有切咗啦。咪9月12生日㗎？未啊，我12啊。啊，生日快樂，生日快樂！一個。好冷氣啊！到啊！12喎。我要吹蠟燭計要咁樣噶。你天秤座啊？哇，真係留心噶喎。天平食咩啊？喂，唔好客氣，自己嚟。天秤座。天平咯，暗下氣啦。好煩嘅天秤座。天平座都幾煩㗎。好味喎。多啊，乜好多 idea，周圍走，周圍接，我 partner 就係天秤座，呢個唔知明乜嘢啦。我老公就係生日。啊，真係慶中秋啊！哇，估唔到呢隻嘢人仔細細啲肉咁多喎。好正啊，文蛋。慶中秋，好似我咁咯。係啊。係啊，但唔可以全部都係誒，有啲係碎喺中間嘅。我唔緊要㗎，冇皮都得㗎啦。好期待。係影低你點整？冇嬲冇樣嘅，放心，冇樣嘅。有樣都唔緊要，但係好耐啫。你條片會唔緊要㗎，有冇拍？有冇睇拍晒？會剪㗎啦。即係會剪係咪？唔係係啊啊。 ，Mary 你係咪飲醉酒啊？我而家好啦，我成日都係啊，我飲醉酒啊。我覺得買嚟我而家係，㗎。我係咪都係？係咪都係飲醉酒啊？佢真係好開心。係文蛋少飲剝㗎咋。中秋節快樂啲油我未成功過咯，真係因為有雲。同埋你嗰個兜咧好難，好厚嗰啲。所以佢話許花歡。我肯定好快醉，我知道自己噶嘛。瞓醒又一條好漢啦。冇所謂啊，醉完又醒，醒又醉啦。你俾時間我得㗎。哦，咁你唔醉你都會聽朝佢最新要炒碌柚啦、切月餅啦、煮麵啦。你頭先嗰句係唔醉都瞓着啊？係啊，好食啊，好食啊！上次芝士我都好好食。係啊，搣埋呢塊嘢俾我。好啊。呢個係呢一個嚟嘅。我零食大會喎。呢個好食啊！呢個開心啊！呢個好食啊！影低先啊！好食啊！家唔介意擺落去 Google？等我一陣啊！等我聽日唔可以跳單汁咯。照單執執藥啦！哦，好正啊！我中意你啊，多士。三卡有成功上網啦，真係可以知。我好中意你。你呢個你真係好正。即刻要拎開個月餅。你聽朝搣埋先翻工啊，不如？嗱，碌柚雜啲，碌柚雜啲，文蛋好添。好叻啊你！少少時間砌得靚啲。好靚，我一定等到你影埋嗰張相片，因為呢個開得索。你平時喺屋企係咪都係咁？俾啲時間砌靚啲先啦。得啦，我呢個角度 OK 嘅。睇唔到啊！喺度。點啊？你飲醉酒啊你啊？都話我飲醉酒啦，講嘅，你又唔信我？誒得，瞓低，好。咦，瞓低係浸噶喎，好攰啊喂，係邊位？整蠱你喎而家係。瞓低係浸喎。好啦，你擺完我度呢個位啊，得唔得？好啦，好靚，好靚。Don't move。好，喂，哎呀，哦，哇，跌咗咧。哇！頭先大風度咧爆咗啊支鋪，黐線㗎！而家我哋拆咗天幕啦已經。做咩？呢度啊，呢度啊，呢度爆開咗啊！係啊，爆開咗。
不過應該影唔到啊呢個 outflow 啦會，呢度爆開咗。碳纖都係危險嘅其實，唉乜都危險㗎，大風就。另外仲有支爆咗喎。係啊。哦，另外嗰支都係咁樣爆嘅。妖！太大風啦，碳纖鋪爆晒啊！佢哋係我啫，係我爆咗碳纖鋪啫。會拮手啊！頭先咩會拮到手？小心啲，大風都係唔好起天幕好啲。撳住佢，25.5度，72，哇，好舒服啊，超舒服啊，又大風，係啊，好涼爽啊！哎呀〜啊！姨姨感覺好幸福啊！一起身已經有早餐準備咗俾我。嗰啲電動單車真係。係啊。一包係已經有埋糖啦，有埋牛油啦。係呢個啊！我有4塊啊，點止3塊啊？知啊，我見到4塊啊！銀黑底嘅天幕係真係好重要，係咪啊？買啊！啊，好重要。使唔使買埋唔使啊，銀面黑底嘅？唔使啦。要唔要啊？呢度有一隻啊！你咪又想 sell？又想 sell？唔係啊，其實佢係好瞓嘅，係真係難起咗啲啫，我覺得冇問題。你今次冇屌啊！我哋頭先先講係啊，話你冇屌我哋喺啊！度睇你屌，但係冇睇唔到。係啊，其聽唔到喎。實佢只係起嗰下有啲令我覺得唔夠爽快嘅感覺啫。係啦，唔係我記得你而家好順暢啦，你比初頭第一次嚟嗰時見你，我覺得好靚啊！係啊，比喺南山嗰次你直情係嗱，生個初相識啊！我知係啊，咯，買咁佢放咁咪放咯，放唔到咪算咯。我屋企太多型啦，真係。咩事嚟㗎？其實我係中意佢嘅，只不過真係起嘅時候咧，即係我好想好簡化所有嘢，唔想搞咁多嘢。即係可以瞓得。係啦可，以 hea 的話不會係啦，啊嘛。我係嗰種心態嘅人嚟㗎嘛。唔應該用我係想攤喺度嘅。自立型咧。你見我琴日嚟到，我有㗎真係唔使喐啦已經。我有啊，嚟到我有自由型㗎。好舒服。不過我買佢係真係諗住啊，試下銀面係咪真係正嘅？係真係。應該冇漏嘢啦，今次我。睇清楚喎。係喎，你上次漏嘢喎。哇！哇！因為係我啲朋友係啊，你好難避免嘅，我都會講啊。都有牛油嘅，不過唔落啦。你再拍啊！我唔出聲。冇所謂㗎。佢吸 friend 嘅咩？呢個真係好中意。好中意上鏡。上鏡嘛。係啊。你條條片都有佢個樣㗎其實我唔中咯意。上鏡㗎。係啊，係啊！次次見阿蚊剪條片都嚟，我有你份嘅。係咯。佢啲片有我樣冇佢樣嘅，係啊，得啦，我下次幫你打格。啊洋葱啲片又係嘅，一定有你樣嘅。呢個或然率問題，因為我有出席嘅。我冇辦法，我360鏡頭無啦啦影到佢啫。拜拜。